歡迎翻嚟 K 分 Couple，K 分預祝大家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，馬年行好運。今日同大家一齊喺大埔辦年貨，睇有咩好買先，出發！出事啦 ！K 先生唔記得帶環保袋，咁所以今日應該會一抽二掕。經過大埔最旺嘅富善街，不過呢個係我哋最後一站，因為好多嘢買，好多嘢拎喺入邊。我哋沿住廣福道行去公園仔，沿路都有呢啲咧好有氣氛嘅揮春店啊！首先就同大家去睇鮮花啦。呢一間鮮花店咧應該開咗年幾兩年咁上下，一開嘅時候咧就全大埔人都知佢啲花係賣得好平嘅，而且喺雲福苑火災事件佢都捐咗好多朵白菊花啊、白玫瑰啊咁樣俾啲有心人前往獻花，咁所以都係一間幾有心嘅店。望下佢啲花咩價位先，哇好多人喎！係喎，歡迎新年到啊！天天鮮花，水泄不通嘅門口，買一送一，買一送一啊！有人叫賣緊喎！新好富貴枝買一紮送一紮，富貴枝買一送一，呢隻就198，呢隻荷蘭貨。哇荷蘭貨喎有！富貴枝咩價位啊100蚊買一送一。100買一送一。咁其實呢度就鮮花居多啦，咁當然都有一啲應節嘅新年嘅蘭花咁樣嘅。呢一盤矮啲嗰盤298蚊，哇！呢一個大型嘅10支1080，呢一個再高身啲就1180啦，隔離都係1080嘅。算唔算抵呢？大家有冇買過咁大盤嘅蘭花擺喺屋企或者公司啊？有冇人話我知呢個價位算唔算抵？5代同堂價錢喺度，百合50蚊一紮，有白色有粉紅色，乒乓菊50蚊。頭先嗰啲就小百合啦，呢啲就係大百合啦，100蚊3支。160蚊就5支，有冇人會中意桔梗啊？咁呢個洋桔梗咧就60蚊一紮，和諧嘅顏色啦。哇！就嚟情人節花束都有準備喎，佢哋。果然識做生意啊！啱啱行完鮮花店，天天鮮花，我夠膽講逼過維園啊！因為我哋係首日去維園，所以唔逼。唔好睇佢鋪頭細細，其實個花種類非常之多，超密集。轉個彎嚟到廣福里啦，哇！真係超多人哦，好多人啊！大家都嚟辦年貨咩？帶大家去睇一個好多揮春嘅地方。咁多人嘅？邊度？哇！喺咁多係咪食環啊？警察嚟嘅喎，有咁多人嘅？警察派啲咩？警察？警察派揮春啊？係啦，大家攞多啲啦嚇。我哋繼續睇翻揮春先。哇！係咪好有氣氛啊？係呢個我哋俗稱四里啊，公園仔入邊其中一條巷仔裏邊嘅，全場8折喎！哇，好正！喐嘅喎會，仲有新年歌添啊！以前公園仔呢邊咧有一檔，每到新年啊、聖誕咧都賣超多應節嘅裝飾啦，咁嗰間鋪就執咗，估唔到仲有一間替代品。不過唔知佢係咪快閃檔嚟嘅咧？新年後唔知會賣咩咧？下邊呢啲10蚊張。嗱，呢啲好傳統嘅就10蚊啫。大家未必好信任淘寶或者拼多多買翻嚟會唔會係唔靚咧？咁可以買呢啲現成，其實都唔貴啊！你望下呢啲立體嘅打晒如意結嘅都係68蚊啫。大家想唔想知呢個幾多錢？使唔使幫大家問下？唔該。想問呢兩隻幾錢啊？呢個折咗70，呢個折咗53。哦，呢個70，呢個53啫。大家有興趣可以過嚟睇下。利是封有冇人未買齊？未買齊可以喺度補買，標價係再8折啊！咁即係呢個4蚊包。4蚊細個，大嘢8蚊。如果扣翻淘寶，如果要運費嘅話咧，呢個買仲抵喎。呢啲都好正喎，15蚊。即係13、12蚊左右啦。佢係紙定係絨布嚟㗎？望落好似好厚咁嘅。絨布嚟㗎。係咯，有少少絨布質地㗎喎。咁呢啲就係傳統啲嘅中式揮春啦，利是封嗰啲。咁我哋就中意買啲 Sanrio 卡通系列，一陣間帶大家睇。燈籠都有喎，幾多錢啊？190蚊一對。哇！咁大個89蚊一對喎。如果你屋企係大閘門嘅話，買2個掛屋企咯。仲有8折啦，未折㗎呢個。同大家睇完揮春啦，揮春檔嘅對面有我哋好中意嘅麵包店啊！喂，我排住隊先啊，好多人。
哇！喺條隊咁長啦已經。係啊，呢個新年咧都會大排長龍，因為佢有啲蝴蝶酥啊，嗰啲大家都會買嚟送啊，或者俾自己屋企人食嘅。趁阿 K Sir 喺度排緊隊，我哋睇下有咩食啦。嗱，芋蝦大家有冇食過啊？攞芋絲炸嘅，咁佢就60蚊4安士，有蛋散啦、豆沙角、豆沙煎堆，哇哇仲有開心條啊，同埋嗰啲糖條嗰啲咁樣添。哇！呢個好靚啊！蝴蝶酥就係我哋今次一定會買嘅。細個食角仔咧，通常都係椰絲同埋白糖咁樣啦。哇！冇諗過係有肉鬆角嘅喎，即係鹹食嘅角仔咯。如果大家唔中意食甜嘅，想食鹹都可以試下。呢一間真係好旺喎！平時啲麵包我都好中意食。佢哋都有出賀年糕點啦，原價106，特價80蚊，80至85蚊不等啦。我有呢一個椰汁班蘭糕喎。見到隻色唔係好開胃，不過班蘭本身應該係好食嘅。有蘿蔔糕、紅豆糕等等。但係我哋有心水嘅買糕點嘅鋪頭啦，轉頭再帶大家去買。膠盒蝴蝶酥都係我哋過年通常會買嘅東西。其實呢個杏仁條啦係幾好食㗎，係好鬆脆，跟住亦都唔係話超甜嘅，佢得面面嗰浸咧係有杏仁同埋糖咁樣啦。咁大概一盒有9條，唔知係咪都係30蚊咧？呢個賀年都係必須要買翻屋企招待嘅，招待客人。咁呢個就係蝴蝶酥啦。佢用呢啲膠盒裝嘅蝴蝶酥咧就靚啲，就冇咁易粉碎。一盒有12塊。頭先見到佢磅裝嗰啲咧，就好多都甩皮甩骨有少少，但係就啱啱出爐熱辣辣啲，新鮮啲。睇下大家中意買咩咯。由於成條隊 K 先生企咗10分鐘都係冇喐過嘅關係，所以我哋決定要離隊啦，唔好耽誤大家嘅行程啊！我哋聽日再嚟排啦，好冇？沿住呢個廣福里搭斜穿過呢個公園，帶大家去買糕點。其實我哋都好多糕點㗎啦，屋企有年糕啦、紅棗糕啦、黃金糕。大家知唔知黃金糕最好食係乜嘢？大家公認咧就係聖安娜嘅黃金糕啊！我哋都買咗，但係未食。咁我哋嚟呢一間叫做包點料理啦，佢嘅芋頭糕係出色嘅。上年食過佢嘅蘿蔔糕同芋頭糕，兩種都好食，不過芋頭糕係更加出色。我哋早幾日成家人已經食咗一個㗎啦，要翻嚟補買啊！如果唔係我哋新年就冇芋頭糕食啦。芋頭糕推薦呢一間包點料理。除咗糕點之外咧，佢哋仲有好多呢啲韭菜餅啊、生煎包啊、一啲炸物啦、春卷、海鮮卷嗰啲。呢啲咧係以前我同媽咪拜神會買嘅發糕啊，比起馬拉糕係會實啲，冇咁甜嘅。細嘅9蚊，大嘅19蚊。呢一間咧有好多嘅賀年糕點嘅，一底就65蚊，兩底115蚊，三底86蚊，咁有好多唔同嘅款式啊！叮叮叮叮叮。我哋最中意就係芋頭糕啦，買唔買兩底好咧？好猶豫啊！佢哋啲糕點都好大盒㗎，嗱，芋頭糕係咁大，哇，係同連鎖麵包店會賣嘅 size 一樣咁大咯，65蚊㗎咋，好食好食。買糕都要排隊，不過呢條隊咧友善好多，排一個就到啦。影我哋嘅招牌啊！影咗啦，我要芋頭糕一個。第一樣入手嘅係芋頭糕。卡通揮春首推執笠倉，不過個招牌有啲污糟，年28要洗下邋遢啦，店長。點解我哋會嚟呢邊睇卡通揮春呢？因為呢啲揮春例如你喺 Lock On 都會見到嘅，但係呢個價錢係當然貴啲啦。我諗最平嘅就係喺執笠倉，13蚊呢一個 Gloomy， 大個啲嘅哇福字呢個都係14蚊嘅喎，咪幾靚呢？布甸狗、入面呢大口仔，入面啲款都係布甸狗。係咩？係啊，布甸狗嚟㗎。佢呢啲乜都有啊。Samuel Family 啊！哇！呢個大集會14蚊抵喎。好似剩翻嘅款唔算好多，之前咧係會賣得貴啲，但係啲款就齊咯。我有公主系列，出入平安哆啦 A 夢，30喎呢個，貴啲。拎嚟睇下有幾大嚇，都幾大個㗎。幫大家睇下呢個巴庫同埋可樂米，荷包滿3個滿字19蚊啊，20蚊都唔使啊。呢個係偏大個㗎。Hello Kitty 平安喜樂都係19蚊。哇，有香港特色版本嘅喎，香港嘅小巴的士啊，10個半啊！有冇小巴迷啊？巴士迷聽得多，有冇的士迷、小巴迷？超人嘅10個半。呢啲絨面嘅好高質喎，就28蚊一個，都幾大個㗎。有呢個出入平安啦，大家大利啊，身體健康啊！但係點解佢窿咗咁嘅 Hello Kitty？
係咪舊版本嚟啊，㗎？唔係，好似而家新系列公仔係呢一種曬黑咗㗎。哦，荷荷包滿包滿滿，學業進步都係荷包滿滿啊！好着重個荷包嘅話，Melody 嚟。嗱，想睇嗰啲比較舊式啲咧，即係中式少少咧，就係舞龍舞獅啦，吉星高照啊！呢一個有啲僥倖成分啊，要不勞而獲啊！攤喺度都有錢收。突然間見到好神奇嘅影像，喺架車度曬衫，係咪真事啊？跟住同大家進入富善街嘅範圍啦。正式打大佬啊！全大埔最旺嘅新年嘅氣氛就係呢邊啦。係啊，見到人山人海。第一檔嘅水果檔會見到發財大金30蚊一對，好大個啊個 size， 係咯，最靚超大個。哇，有個仲大啲，呢個係25蚊一盒，呢個成個碌柚咁大個，好誇張喎。25蚊，25蚊。呢個有得咁樣抽添喎。係啊，呢個一對嘅。有發財蘋果啦，曬咗個恭喜發財4個字喺度嘅，就15蚊一個。呢度都開始有年花，哇！呢一檔好大檔喎，葉葉新鮮，葉葉新鮮，鑊鑊金，好大盤咯。但係價錢好似就唔係好透明，可能要問店家，或者其實臨近新年都會每一日海鮮價都唔定。呢一盤有價錢698嘅呢一盤，黃色，細支啲。有啲造景款啦，呢個滿堂紅98蚊一個， 98蚊。有小朋友喺度舞獅啦。當然亦都有5代同堂啦，38蚊，細盤嘅68蚊，4、5層啦。當然富善街咧係好多參茸海味店嘅。我今日係想買金蠔，望下先，佢就每斤288呢一檔。唔係好識揀啲。金蠔王就368一斤，好似都差唔多。我見我樓下間好盞都係差唔多呢個價錢。我哋再望多幾檔比較下先。呢一檔起碼30-40年歷史，唔好問我點解知。咁呢啲就似係蠔豉多啲咧，就唔係好似金蠔。曬得乾果龍，有啲蝦米、鮮味蝦乾，整團年飯都係要呢啲㗎啦。金華火腿切件裝45蚊呢個 size。我食過咧，朋友咧整嗰啲津白咧，用金華火腿咧整幾塊喺個面度吊味，超正喎！金華火腿奶油津白，有冇人識整？邀請我去你屋企食。啊，呢啲就係我認知中嘅金蠔啦。哇，好肥美喎！曬到金黃色㗎啦，跟住咧呢個就會係多汁啲嘅整出嚟。啱啱搞掂啦呢個邊度曬㗎？台山嘅台山蠔嚟嘅喎，肥美。好好好。你早少少都未有。好啊！呢一間叫中興啊，參茸海味，佢呢個金蠔好吸引，我轉頭應該會翻嚟買。388一斤金蠔咁大隻，台山嘅。福滿門發現大吉20蚊對，果然門口嘅係應該比較最貴㗎。係咯，仲平喎，10蚊隻啫喎。我哋繼續進軍富善街。哇！又有金蠔，哇！呢啲都好肥。就冇頭先咁金，頭先嗰檔係最金。因為仲曬緊啊，啱啱呢啲可能係未曬夠，要喺富善街曬。啱啊，佢坐度等啦。好多人買百合喎，呢一間叫遠記鮮果出面。三顆場，特級百合50蚊2支。係啊，一紮2支，幾好生意喎。遠記蝴蝶蘭應該係富善街最靚嘅一間，我哋衝入去。哇，係好整齊啊！哇，好平喎，100蚊2盤，呢啲就係自己屋企有盤咧，可以擺入去自己個盤裏邊種嘅。全場100蚊2盤。呢隻色應該係最受歡迎嘅啦。同大家望下988呢一個咧，就同天天鮮花最大盤係差唔多 size 嘅988。呢個就細盤啲788。呢個就多支啲，每支就矮啲，都係988。另一啲顏色呢盤都係988啦，888啦，988。哇！呢啲有日式裝飾嘅喎，有啲似維園嗰度888。呢盤原價428，特價328。嫌一款蘭花太單調，可以揀呢啲拼款啊，328。呢個368就會有3隻色嘅蘭花。原來呢一種叫做法國蘭啊，大家長知識。而呢一種叫平安蘭嘅。
又同大家睇下水仙啦，都好抵喎，88蚊一盤。有少量已經開咗啦，呢個好抵，168，應該係我見過比較平嘅一盤啦，真係迷你版28蚊，的色啊，擺喺公司台頭都可以喎。突然發現富善街好多淡雪賣，特級淡雪士多，佢20蚊14粒，即係2紅咯。佢可能係淡雪種咯，但係係咯，就喺大陸度種。呢一檔金蠔有人圍觀，係咪有靚嘢？偷望下先。哇！啲色水好靚喎，山勢金蠔以100蚊，就細隻啲啦。咁呢個就198，飽滿啲。冇所謂，呢隻細隻啲338，198。流浮山嘅，我哋年年都係賣流浮山。流浮山係邊隻啊？哦，全部都係啊！哇，全部都係流浮山喎，原來本土嘢嚟嘅喎。估唔到流浮山除咗出刀手都出金蠔。雖然本來曾經心動啊，好冇支持本地蠔咧流浮山嘅，但係個檔主見到頭先圍觀嗰班人冇買嘢咧，好似就不太高興嘅樣子啊，個樣有啲生氣咁樣咧，咁我就好驚呢啲態度嘅店主，所以我都係決定翻去買翻台山金蠔啦。我哋翻嚟中興啦，睇咗咁多檔都係呢檔最靚。你想要邊款啊？我應該係揀靚啲肥仔啲啊！呢個有冇平啲啊？一斤有幾多隻啊？大約啱啱出嚟，我哋都未稱。哦，你試下幫我稱下，有隻咧都有20零蚊一隻。 20零蚊一隻，咁平？係啊，咁輕嘅就原來。哇！我哋賣400幾㗎本身啊！因為屋企人會食蠔嘅唔多，所以我揀咗6隻啫。呢個388一斤嘅，6隻幾多錢呢？哦，1556隻，OK， 好就咁啦。咁當然啦，我想試金蠔啫，大家想買其他嘢呢度都有好多嘅，有啲元貝仔啦，螺片480一斤，咁仲有海參啊，澳洲禿參1480一斤。靚唔靚我就唔係好識分啦，各位觀眾就識㗎啦。蒸5-6分鐘，隔水蒸，係，啱都係蒸6分鐘。跟住底面煎到金黃色，係，哦，咁就可以食得。加蜜糖使唔使？可以蘸蜜糖、蘸沙律醬、蘸滑沙條。哇，咁多食法㗎原來。好好食啊！好好啊！呢度買嘢仲有姐姐教你煮喎。隆重介紹2隻黑貓，任摸唔嬲啊佢，佢真係唔理你㗎。佢係唔會嬲之餘，亦都唔會表示好爽咯，係冇反應咯。大家想摸下貓係可以嚟騷擾下佢哋嘅。咁啱我就想換個新全盒，因為屋企嗰個太細個咧，裝啲糖唔滿咧冇乜 feel 啊。咁呢度原來都有好多款黑貓呢一檔啊，黑貓呢一檔啊係有全盒買嘅，買邊個好咧？由於我哋咧唔係好想有字啊，咁呢啲全盒大家都知㗎啦，通常都係內地做嘅，個寶字係簡體啦，我就可能會揀呢一隻啦，淨係得啲花紋，跟住有得轉啦，最緊要咩夠大啊，裝得多糖啊，就買呢一個啦，揀好咗啦。OK， 可以唔該。500啊。唔使咯，俾個袋我得唔得？嚇唔該。輕便為主啊，咁係啊係啊，耶！買咗個大全盒啦，可以裝好多糖啦。隆重介紹，同 K 先生去買嘢，從來都唔使我拎嘢嘅，好 man 嘅佢，好細粒。唔好睇少呢啲傳統街市，要買嘅賀年東西呢度都有。睇下呢啲 BB 賀年衫勁靚，68蚊咋，大個啲就78咯，好平。女仔呢啲仲得意啊，有裙仔啊，100蚊都唔使。鯉魚年糕，哇，好犀利，15蚊，28蚊一對，有冇人食過啊？係咪同平時年糕差唔多味嘅咧？但係佢應該係白色嘅喎，係椰汁糕啊，同埋煎嚟食係咪要將條魚切件啊？對㗎嘛。繼續水泄不通，水泄不通。最後同大家睇多2檔，哇！呢邊都好多揮春嗰啲喎，成個畫面紅當當。帶大家嚟呢一個澳門鳳城手信啊！每年新年咧都係好受歡迎，生意好好嘅。佢哋有好多餅食咧，都係喺呢度即場整，新鮮出爐、熱辣辣嘅。你好彩撞手神就會遇到佢哋啱啱出爐嘅餅啊，好正嘅。啱啱新鮮出爐，哦，有一次啊！啱啱一講就遇到新鮮出爐嘅腰果合桃，熱辣辣嘅喎。加埋開心果啲嘛。呢一間我最中意食咧就係腰果糖，佢呢個就係 mix 嚟嘅，腰果加合桃，
所以其實呢隻加埋開心。哇，仲有開心果喎，呢個係3款腰果核桃開心果。好新鮮嘅最好食。新鮮正。大家去買啲琥珀合桃唔使淨係去鯉魚門，大埔都有得賣。我哋全部新鮮熱辣辣㗎。係啊，即做呢啲。你好彩佢有得俾你即刻試食嗰隻暖嘅不得了。係啊。大家記住澳門鳳城酒信。新年咧佢都仲會營業㗎，係咪新年都開㗎？開會開嘅。你年初一以嚟咧？初一休。哦，初一休，佢淨係大年初一休啫，大家辦年貨好呢幾日排啦。話明澳門喎，梗係有杏仁餅啦。呢個請我先。都有啲番薯乾嗰啲自家製嘅，哇！西樵大餅好耐冇見，20蚊2塊啊！大家可以買嚟模仿一下上京赴考嘅嗰啲讀書人。50蚊一啲都唔少，好襟食嘅，正脆脆地。嚟到富善街街口嘅位置啦，我哋由細到大都叫佢做街口嘅，但係其實呢度係街頭定街尾呢，我哋就唔係好清楚。總之就係對住廣福橋對面呢度啦，就有間雜貨店。佢雖然轉咗手啊，但係都係堪稱全富善街糖果種類最多嘅一間鋪。50蚊。真係細個會成日食嘅豬肉乾呢度都有，好耐都冇食過喎。幾過癮㗎，獨立包裝，我覺得黑椒味係最好食咯呢一種。兩邊價錢點分呢？左邊度43蚊一磅，右邊呢就36蚊一磅。好清晰啊，指示得。咁我哋夾咗啲貴嘢先。首先由細食到大就係一個100% 嘅芒果果汁糖。有冇印象啊？大家係咪見到幅圖都諗起味道？係啊，有陣芒果味喺度。芒果要多啲，其他味都要啲嘅。咩色都有，又最靚啦。跟住呢一隻徐福記嘅酥心糖咧，我都好中意食嘅。呢個椰蓉我就唔啱食。最好食係花生啊！呢個。咁啊落多幾粒啦。呢一隻係硬嘅拖肥糖，唔知大家有冇食過？細個好中意食呢隻。哦，法國牛奶糖啊，食落好似拖肥味道，由細到大我都好中意食呢一個嘅。跟住白兔糖啦，佢最經典嘅。最經典白兔糖，全盒唔可以冇。金幣朱古力就唔好啦。唔係啊，金幣朱古力係好睇唔好食就都要有啲擺全盒先靚㗎。好啊，好。有炮仗添喎呢個。我覺得買金幣咧係唔可以買咁細粒嘅，永遠都係咧爭住買啲大粒嘅。咁我哋買啲大嘅，買啲中好唔好？咁樣啦，擺全盒靚。少少啊！哇，認住呢隻鷹，炮仗要2條啊！啊，你兩3條啊，好好嘅。攞嚟睇嘅啫嚇。咁我哋貴價嘢買咁多先，再執啲平嘢。跟住咧，我哋揀呢個36蚊磅平價版。我目標係啲咩咧？就係蜜蜂糖啊！蜜蜂糖一定要啊！大家係咪好耐冇食咧？好難揾咧，呢度係有㗎。大量唔該。檸檬蜜糖味，但係個個都嗌佢做蜜蜂糖，唔係嗌佢檸檬蜂蜜糖。跟住呢一種金絲糖咧，其實佢都係花生酥嘅內餡嘅，都好食㗎。金絲糖啊，哥仔。嗱，呢個廖結糖經典啦啩，大家細個一定有食啦，超黐牙。我哋自從去完台灣食台灣嘅牛軋糖之後咧，就唔想再食香港呢一啲。好聚手啊！呢陣時。係啊，但係大家想回味下都去買嘅，但係我唔要。大家細個有冇食過呢隻？成碌粟米咁樣嘅啫喱糖，係粟米味。怪怪的。由細到大都唔係好中意食。跟住呢個鹽味檸檬，竟然賀年都有得賣。佢竟然有散裝喎，因為日本㗎嘛。係啊，好食嘅，但係又唔係好襯年盒咯。你想唔想食？執2粒俾你啊！好啊，少少啊。番石榴糖都係童年回憶啦。幾十年嚟，佢哋都仲能夠屹立得住，呢啲糖一定有佢嘅賣點。發達糖係咩嚟㗎？呢個又係幾廿年㗎啦。發達糖呢隻，哇！呢個真係遠古時代喎。幾廿年㗎咯喎。你唔講我都唔記得咗，係翻版瑞士糖咯。幾廿年㗎呢個。好經典啊！今日嘅年貨就買住咁多先，冇手拎啦。仲有啲糕點啊、餅啊，甚至蓮花呢，可能要行多轉先買到。不過今日都帶大家睇咗究竟喺大埔邊度有得買平嘅花、平嘅糕點，希望幫到大家啦。尤其住大埔嘅你哋，又或者住大埔區附近嘅你哋，想入嚟買都知道點樣買啦。再見，新年快樂！如果覺得我哋嘅片唔錯嘅話，可以訂閱一下支持我哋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